點解我馬來西亞人又可以攞到呢一個國內嘅駕駛證呢？咁你都一定要有香港嘅呢一個車牌，非中國籍回鄉證。應該是在那個香格里拉門口外面那邊啊，就係呢一個羅湖嘅車管所。好啦，終於搞掂啦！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不是本地人二寶仔頻道。咁今日去邊度呢？今日就去羅湖，然之後咧就去呢個車管所。咁有咩做呢？就係出呢一個叫做國內嘅駕駛證。咁話說呢，我係最出名乜嘢呢？就最出名就係蝦碌噶啦。之前呢，喺呢一個微信裏邊呢，咁就登記咗呢一個電話號碼，但係就唔知道點解再登入嘅時候呢，就登入唔到喎。咁因為呢，你要申請呢一個國內嘅駕駛證呢，你係需要喺嗰個微信裏邊呢，就登記預約咗之後咧，先再去國內嗰個羅湖嘅車管所度再做翻呢一個叫做駕駛證嘅，即係我哋叫做車牌啦。咁微信裏邊咧有個 Apps 咧就係呢一個深圳交警嘅，咁你撳咗入去之後咧，喺呢一個升級用戶咧，你就可以撳翻個登記註冊嘅。咁你喺上邊咧先正可以叫做預約時間咧去做呢個國內嘅駕駛證。咁但係咧就因為係咁登入都登入唔到，咁就話講個國內嘅電話號碼咧就已被註冊啦。咁所以咧上次我諗應該2個星期左右啦，咁就去到呢一個羅湖嘅車管所嗰邊咧，就去到5樓裏邊咧，咁佢有一個 counter 咧，就係可以取消咗嗰個戶口，然之後再重新登入嘅。咁嗰陣時咧，我就要再重新登入啦。咁我都諗住要玩，即係要搞好耐啦，成起碼都半日到啦。咁原來咧唔係嘅喎，當你取消咗之後咧，你再登入翻呢一個微信裏邊嘅一個叫做國內深圳嘅一個車管所嘅嗰個 Apps 咧。咁之後咧，你就可以預約時間㗎啦。咁但係當你預約嗰個時間去出牌嘅時候咧，你喺當時咧，你就可以做啲咩咧？你就可以去影相啦，同埋驗身嘅。咁驗身係啲咩驗身咧？就係驗啲智力啦、呢個視力啦、聽覺啦，同埋啲手勢啊嗰啲咁要影相嘅。咁大概咧。我前邊嗰度有成10個人到啦，咁搞咗嘅時間咧都係1個鐘頭半左右，就已經係影埋相做埋驗身㗎啦。只不過仲未去出證，因為點解咧？因為冇預約到。咁今日咧就去預約咗之後咧，咁就去攞證啦。咁啊轉頭咧就同大家講下呢一個羅湖嘅車管所喺羅湖嗰邊搭的士過去咧要幾耐時間。Let's go！嗱，咁話咁快咧，又過咗羅湖關口啦。咁而家咧就要去搭的士過去呢個車管所。不過咧，過去車管所之前咧，都想同大家講下嘅，就係點解我馬來西亞人又可以攞到呢一個叫做國內嘅駕駛證呢？咁首先你就一定要有一個回鄉證。咁回鄉證呢，如果馬來西亞人嚟講嘅話呢，或者係香港居住滿7年有永久性居民嘅話，咁你就可以申請一個叫做非中國籍回鄉證嘅。咁同埋再加埋一個國內嘅電話號碼呢，咁你就可以申請呢一個駕駛執照㗎啦。咁頭先都講漏咗嘅就係咁你都一定要有香港嘅呢一個車牌先正可以申請到國內嘅呢一個叫做駕駛證嘅。咁但係而家都想同大家分享少少呢，就算係有咗呢一個非中國籍嘅回鄉證呢，如果你喺國內去除咗深圳啦，我覺得可能你去廣州啊、上海啊、北京啊，或者係其他地方啦，你要坐飛機或者要坐高鐵嘅話呢，咁最好呢就係帶埋個馬來西亞 passport。因為而家馬來西亞 passport 係免簽證㗎嘛，咁點解有呢一個非中國籍嘅回鄉證又要帶 passport 呢？因為我嘗試過有好多時候呢，我無論係坐飛機即係去上海或者係丹東、瀋陽嗰啲呢，嗰個非中國籍嘅回鄉證呢，佢可能部分呢局部性未 update 啊，所以呢係過唔到㗎。咁就要出示呢一個馬來西亞嘅 passport 啦，咁就會比較安全啲。所以咧，如果本身係有非中國籍嘅呢一個回鄉證嘅話咧，最好你哋如果有其他國家嘅即係你本身有嗰個國籍嘅 passport 咧，就帶埋，咁就安全啲啦。如果唔係咧，你無論係可能有機會租酒店你租唔到，有機會你上飛機上唔到，或者係可能你去某啲地方要用到回鄉證，但係佢又冇辦法證實到呢個回鄉證係非中國籍嘅回鄉證嘅話咧，咁你就唯有出示呢個 passport。所以咧，暫時嚟講咧，就帶埋個 passport 喺國內度咧，就應該係冇錯㗎啦。
嗱，咁如當你喺呢個羅湖關口出咗之後咧，你一路直行大概係4至5分鐘到啦，咁你就會見到有個香格里拉嘅。咁你喺嗰邊咧，你就可以搭的㗎啦。咁我建議大家咧就唔好就咁舉手即係舉手叫車啦，因為有好多時候咧，佢哋唔係跟標嘅，佢哋係有機會係收貴嘅。咁就係可能60蚊，我試過問過一次咧，呢度去嗰個車管所咧係要60蚊嘅。咁除非你識揾咧，就揾嗰啲真係叫做嗰個區域嘅一個的士上落區。咁嗰啲的士咧就全部都要排隊嘅。咁如果係接你嗰啲咧，你就千祈唔好理佢，因為係非常之貴嘅。如果再唔係嘅話咧，你就可以用滴滴出行啦，或者係高德搭車。就好似而家咁咧，我而家用緊呢一個叫做滴滴啦，咁然之後去嗰邊嘅價錢咧，就喺香格里拉嗰邊。咁你上車咧，大概講緊係去到車管所咧10零蚊到啦。我而家咧就可以叫車嘅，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大家咧就最好就用電話打的，或者去一啲叫做的士上落區。咁有好多的士咧就排住隊嘅，咁嗰啲咧你上車前咧你就可以問佢。咁正常咧呢啲就冇錯噶啦。咁但係如果你喺路口度即係問價錢嗰啲的士叔叔嗰啲咧，咁佢哋一定係開貴嘅，所以都奉勸大家最好就係用電話 call 車，咁就安全啲啦。因為咧有啲地方咧佢會指定一啲叫做網約車地點㗎，咁就好啲。但係喺呢度咧佢就最好就定位喺呢個香格里拉嗰頭附近咯，咁就會比較方便啲嘅。現在是在那個香格里拉門口外面那邊啊。哦，你在裡面是吧？我走進來。好，你等一等我啊，我現在走出來，還是你嫁出來也可以啊。我就在那個拐彎那邊就是啊，看到你啦。好，咁就係呢架車啦。好，咁啊準備上車。試吧，試。咁咧就安全上車啦。咁同埋咧，如果你話講係叫做 call 車啦，即係滴滴出行或者係高德出行嗰啲啦。咁而家國內咧都好安全㗎啦。點解呢？因為佢入邊咧全部都需要司機登記晒所有嘅資料。咁如果萬一你留低咗啲嘢，或者係萬一有啲咩問題啊，或者係你覺得可疑啊，咁你都可以即刻咧喺嗰個 Apps 入邊咧就有個咩叫求救或者係分享地方嘅一啲功能啦，或者係你可以揾翻呢個的士司機嘅資料，咁你就再聯絡翻佢咧，可能講緊我留咗啲嘢喺呢架車啊。或者係等等嘅問題啦，咁所以咧喺國內而家坐呢啲叫做 call 車嘅功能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同埋都安全嘅。咁我都好希望係將呢個信息帶俾大家啦，就係喺中國而家呢一個年代啦，你係無論係一個女仔出行又好，或者係一家人出去都好咧，其實要注意翻少少安全呢個必定㗎啦。不過咧喺呢一個叫做國內嘅環境底下咧，係已經係一個好成熟、好安全嘅一個地方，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嚟中國度玩嚟旅行嘅。咁呢一樣嘢咧，就我自己本身係深深咁體驗到嘅。咁啊，希望大家多啲嚟中國行下、玩下、睇下、食下嘢啦。嗱，咁頭先喺羅湖關口過嚟呢一邊咧，大概路程都係15分鐘內，咁係非常之快咁就到啦。咁就喺5樓嘅。嗱，咁大家都見到啦，就係呢一個羅湖嘅車管所。咁上次嚟到呢邊咁就影咗相啦，同埋做咗呢個身體嘅檢查，即係檢查啲色盲啊，或者係啲聽覺嗰啲咧。咁加埋咧都係人仔45蚊，就係嗰個驗身10蚊影相，即係55蚊度就完成咗一個流程啦。咁如再即係再去申請呢一個車證嘅話咧，就唔知幾錢啦。咁啊轉頭再同大家講。嗱，咁而家上咗嚟5樓啦。咁就係應該右手邊，因為左手邊咧就係影相驗身嗰啲嘅。今日都算好多人。咁而我而家入嚟呢邊咧，就係要過關啦。攞咗個地圖槍。就入咗嚟呢邊攞咗個籌啦。咁個籌裏邊咧就講我前邊有大概10個人到。嗱，咁而家我個時間咧就係我當你12點，因為頭先攞埋籌錯咗3分鐘，12點之後咧就睇下輪到我嘅時間咧，就大概要用幾耐嘅時間啦。咁啊轉頭就同大家分享下。嗱，咁而家喺呢一個咁無聊嘅時間裏邊啦，我又想要介紹下呢隻手錶啦。我覺得真係非常之輕身同埋好用嘅。咁就係咩呢？就係呢一個 S52嘅華為 Harmony OS 啊。咁而呢一隻手錶呢，就係香港品牌啦，咁就同華為合作嘅。咁佢最好玩嘅一個地方係乜嘢呢？就再俾大家睇下先。咁就係呢，佢呢個 Apps 裏邊呢，就有好多呢唔同嘅呢一個界面嘅。
嗱咁有收費㗎啦，咁同埋咧又有啲冇收費嘅。嗱咁冇收費嘅咧，淨係講緊佢個界面啊。你每一日換一隻啊，起碼都換到幾個月咁多啊，因為佢個界面好多係免費嘅，咁同埋都好靚嘅。咁而家我呢一隻界面咧就啱啱換咗嘅，咁係非常之靚。咁佢嘅功能入邊咧，基本上嘅一啲叫做運動啊、日常生活啊、呢個叫做跑步啊、運動嘅游水啊等等都有嘅功能嘅。咁但係佢自己本身呢一隻手錶好用之處咧，就係佢夠大。個 mon 夠大夠輕身，因為我呢一隻成隻都係碳纖殼嚟嘅。咁講緊嘅呢一個售價呢，3000零蚊到就已經有㗎啦。嗱，咁除咗呢隻手錶佢係一啲適合翻戶外運動之外啦，咁佢另外一個定位嘅就一個強項啦。咁就係北斗定位。咁頭先都講咗啦，就係利用到中國嘅呢一個北斗衛星去做翻個定位。咁另外一個呢，就係5星雙頻。嗱，咁而5星雙頻嘅5星呢，就係整合咗呢一個全球衛星系統嘅信號，咁就包括咗美國嘅 GPS 啦、中國嘅北斗 BDS， 咁同埋呢一個俄羅斯，仲有呢一個歐盟、日本嘅 QZSS， 咁而呢各種嘅組合咧，就可以加強翻呢一個衛星嘅接收信號啦，同埋靈活性咁去使用嘅。咁尤其是喺一啲高樓大廈啦，或者係啲叫做密林等複雜嘅地方咧，個信號咧都會接收得比較好嘅。咁而雙頻咧，其實就好似一種 frequency 咁嘅，咁佢咧就係用咗2個頻段嘅衛星信號接收，咁加強翻呢一個受到干擾嘅能力，咁而令到呢一個干擾嘅能力咧就唔會咁容易受到影響，咁所以個準程度咧就會再提高嘅。咁呢一隻手錶咧，我覺得做得係非常之好。好啦，終於搞掂啦！嗱，咁計埋頭先等咗2個鐘，再對上去影相同埋做延伸咧個半鐘，例如大概4至5個鐘到啦，就已經可以完成咗自己申請嘅呢一個國內嘅駕駛執照啦。好啦，咁啊今次嘅呢個分享到而家啦，多謝大家嘅收睇。臨尾咧就記得 subscribe、comment、like and share。臨走之前撳翻個鐘仔，當我 update 新嘅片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即刻收睇到啦。拜拜，下次再見咯。